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教室啦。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6隻鮑魚仔啦，咁好明顯我哋今日做鮑魚嘅。今集我哋要做酒煮鮑魚。咁我哋有酒啦，咁我哋就會係用呢一款有氣酒嘅。首先香檳同埋 Sparkling Wine 係唔同嘅，係兩樣嘢嚟嘅。因為香檳個技術係有規定嘅，喺法國裏邊佢有一系列嘅法例規定咗，佢一定要依隨住呢一個方法去做咧，同埋一定要喺法國嘅香檳區裏邊生產咧，先至能夠叫做香檳。如果喺產區以外生產嘅，如可能有幾個好出名嘅產國啦，例如意大利啊、西班牙嗰啲，佢嗰啲唔能夠叫做香檳噶啦，只能夠叫做 Sparkling Wine。因為法國人佢申請咗專利，就係一定要喺香檳區裏邊用我呢一套方法生產嘅，先至能夠叫 Champagne。意大利生產嘅，佢哋係另外一套方法，佢哋就會叫做 Prosecco。咁另外西班牙用嘅方法係同 Champagne 係差唔多嘅，但係因為佢唔係 Champagne區裏邊生產，所以佢只能夠叫 Sparkling Wine。西班牙會叫做 Cava，今次就會用呢隻 Sparkling Wine 嘅。屋企可能有啲香檳啊，嗰啲亦都可以用香檳，冇所謂嘅，白酒都得。煮之前第一件事要做嘅就會先清理咗啲鮑魚先。清理鮑魚我哋會需要一樣嘢嘅，嗰樣就牙刷啦。首先喺鮑魚上邊加少少鹽。今次呢款咧就係急凍嘅鮑魚嚟嘅。如果你哋可能去街市買啲新鮮鮑魚，亦都可以冇所謂嘅。買到新鮮就梗係最好啦，係咪先？買唔到嘅話咧，咁我就唯有用呢啲急凍鮑魚啦。你見到支牙刷係幾污糟嚟㗎？然之後個殼亦都要擦一擦嘅。擦完之後擺翻喺呢度，打晒佢。見到咧，其實乾淨咗好多㗎。呢頭先有啲泥啊、啲污漬嘅，而家已經冇咗㗎啦。例如呢啲裙邊嘅，你可以再擦一擦咯。跟住就可以下一隻㗎啦。處理晒呢6隻先，鮑魚就散乾淨啦。而家白雪雪啦，就攞一隻匙羹將個鮑魚起出嚟，殼啦，另外擺開。起完出嚟之後，我哋將佢個內臟唔要嘅，佢仲有個嘴仔嘅，個嘴仔就喺呢度。呢一個就係嘴仔啦，個嘴仔都唔要嘅，因為個殼咧我哋係用嚟做裝飾用嘅，鮑魚我哋就會先另外擺開佢先。呢一堆咧唔會要嘅，因為你唔知個飼養嘅環境係點樣樣啊，可能喺啲比較污染嘅地方咧，咁佢呢度就比較危險啊，可能比較多重金屬啊或者各樣那樣啦，你就可以掉咗佢嘅。當鮑魚剝晒之後咧，先將佢擺落呢隻玻璃碗嗰度啦，最好平均分配，唔好重疊住，然後倒啲 Sparkling Wine 落去。然之後，你加少少黑胡椒，落少少鮮露，擺落一塊 bay leaves， 先都係浸一晚，等啲鮑魚吸收咗啲酒嘅味先。然之後我哋就會聽日攞去煮噶啦。剩低依堆嘅鮑魚殼咧，我哋會攞去烚一烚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一陣間煮完嘅鮑魚咧，就會擺翻落喺個鮑魚殼嗰度做裝飾嘅。但係呢個鮑魚殼因為佢污糟噶嘛，而家佢係撈出嚟，你又唔知佢點樣處理程序噶嘛，就會將佢擺落去熱水嗰度烚佢最少1分鐘，等啲污糟嘢同埋啲細菌可以死咗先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個鮑魚擺翻落去噶啦。啲水而家熱啦，將啲鮑魚殼擺落去，淥佢最少1分鐘。1分鐘之後熄火，然後將啲鮑魚殼夾翻上嚟，擺喺凍水嗰度，等佢冷卻。然後我哋會準備裝飾用嘅嘢，我哋會用一個紅蘿蔔將佢切片啦，大概1塊左右啦，呢度就咁將佢切片，然後再切絲。頭先咁樣樣將佢切晒絲先。切完紅蘿蔔，我哋就會需要用青瓜嘅，青瓜一樣都係要切絲嘅，先將佢去咗皮先，然後先將佢切成同紅蘿蔔一樣嘅長度，大概呢個位啦。曲咗呢度咧，你就要界一界啦。然之後同樣將佢切片，先切少少，然後將佢企定。切到見核嘅時候，就唔好再切啦。跟住我哋就會將佢反去另一邊，然後繼續切。因為你切到核嗰度咧，我哋唔要噶啦，淨係要肉嘅啫，唔要核嘅。先處理咗佢先，跟住同樣將佢切成絲。就係咁樣，同樣切完之後，將佢浸住水先。而家處理埋其他先。呢兩兜咧就已經切完絲嘅紅蘿蔔同埋青瓜啦。而家我哋咧就會先擺開一邊先。我哋而家就要處理翻個鮑魚啦。開始呢一碗咧，我哋就用 Sparkling Wine 浸咗佢1晚嘅鮑魚啦，俾大家睇一睇啊。其實啲鮑魚咧都已經索晒啲個 Sparkling Wine 嘅味啦。然後喺煮佢之前，我哋會再落多1角嘅果皮，然後冚翻保鮮紙。
跟住我哋就會成碗攞去蒸噶啦，就會用中火蒸佢約莫1個鐘頭，全程就會喺個 Sparkling Wine 裏邊浸住嚟蒸噶啦。等佢好似燉嘅原理咁，1個鐘頭之後我哋會攞翻出嚟，將個 Sparkling Wine 再煮成汁噶啦。而家已經水滾啦，就可以擺佢落去蒸啦。我哋會用中火蒸佢45分鐘至1個鐘頭。蒸嘅同時，我哋就會處理埋其他嘢啦。又鮑魚蒸緊嘅時候咧，就會準備啲上螺，將佢切粒，就係咁樣樣。先將所有上螺切晒粒先。已經1個鐘啦，可以打開睇睇。熄火，然後攞翻佢出嚟，見到啲鮑魚會縮細咗嘅，因為熟咗係會縮嘅，就可以除保鮮紙，小心，因為佢入邊而家好熱嘅，咁啲蒸氣就會湧出嚟噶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將啲鮑魚夾翻出嚟先。然後呢個汁我哋就會過篩嘅，果皮 keep 起，到最後可以切翻絲擺翻上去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先將個汁倒晒落去，夾翻晒所有揸出嚟先。煮呢個汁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只需要用我哋先切好咗嘅上螺，再加啲牛油，先落牛油，然後開火，用細火煮開嚿牛油先。差唔多溶晒之後，將所有上螺擺落去。之後開翻中火，將上螺炒軟身，但係唔好炒到上色。炒到軟身之後，就將頭先嘅汁倒落去，然後煮到佢差唔多乾為止。呢一個 sauce 咧會偏酸少少嘅，因為香檳係酒類嚟嘅，始終酒類 reduce 到咁上下，佢係會偏酸嘅，可以加少少鹽同埋糖。reduce 到咧臨尾嗰時咧，佢會突然間變結嘅，就可以熄火啦。因為而家呢個程度咧就啱啱好啦，已經，千祈唔好再煮落去，再煮落去咧佢就會燶噶啦。跟住咧就用力壓，將上螺入邊所有嘅汁水分壓晒出嚟。呢一碗咧就係我哋嘅鮑魚汁啦。先喺個 pan 度加少少油，油溫熱咗之後，先炒紅蘿蔔。點解咧？因為紅蘿蔔比較硬身啊，所以會先炒軟咗個紅蘿蔔先嘅。紅蘿蔔炒完咗之後，就會落埋青瓜啦，可以，然後加少少鹽、少少胡椒粉、半個 tablespoon 嘅鮑魚汁，兜勻佢，跟住就拔起。最後我哋將塊果皮切絲嘅，定呢個位就唔要噶啦，要下邊嗰橛嘅啫。我哋先將佢輕輕切晒絲先，切好晒之後，先擺起佢。而家嚟開始砌碟啦，會喺碟底度落粗鹽嘅。而家啲粗鹽散泡泡噶嘛，就會加少少水，令佢凝固翻一嚿嘅。水嘅份量咧就冇辦法噶啦，你就為咗自己逐少加。通常你可以加1至2個 tablespoon， 然後搓一搓，去到而家好似有重量啦，成個波咁啦，開始就可以停啦。之後攞隻碟將啲粗鹽擺落去，砌一個小山丘，然後用手拍實佢。咁樣樣，然後趁啲汁仲係熱嘅時候，將啲鮑魚擺翻落去，撈一撈佢。撈完之後咧，我哋將啲匙羹排晒落隻碟度先，跟住將啲鮑魚殼擺落隻羹嗰度。擺嘅就要留意翻鮑魚殼有窿嘅，你呢個兜兜咧就向依度。咁因為陣間會落翻啲汁嘅，咁落完汁咧就會落翻嚟隻匙羹嗰度就會流咗出去噶啦。所以匙羹斜嘅同時咧，我哋個兜兜位要向下嘅。擺好晒之後，紅蘿蔔同青瓜絲攞汁仔擺落去嘅。擺好咗之後，就將鮑魚擺落去啦。擺嘅同時咧，呢度要整一個鍋仔，就等隻鮑魚可以企得穩落去啦。咁樣樣，然後喺鮑魚上邊落少少汁，然後再加翻少少果皮絲上去。到酒煮鮑魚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詳細食譜我就會上載喺 Facebook 節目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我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